action. 가죠. 가죠. 뭐 좋아? 가죠. Sound. And action.
Up. And action.羅斯嚟啊！我架車到咗，大師計咗，之後再講。Cut咗。嚟啊！咁樣係嘛？插背褲袋又得，插佢咯，唔知咩袋都得。唔好啦，你揀。咩意思？唔好咯。咩袋？嗱，而家兩冇幾對嘢做乜事？都係冇啦。KR take 嘢。
家位置先啊。大啲。你攞出嚟咯。啱啱好啊。你又要我幫我再幫，你要幫到我。你知啱啱佢咧，我好似頭先嗰個係我咁咧，有個燈喺度嘅。咁佢輔導員嗰度原來咧喺度打嘅。係你做啊？啊，邊隻手大啲？呢條應該係咁啦，應該咁咧。唔想探埋嚟咩？好好嚇，你將我走。唔係呢個唔好用。呢個應該係。唔係冇亂講嘢啊！但我覺得其實全面其實冇錯位啦。如果經常再接一下出嚟。係啦，sorry。3、2、1，係啦。慢慢先就慢慢。最好就係我哋係咩啊？你影埋我喎咁樣，即係咁咯。呢個。阿星係啦，阿星係啦，咁樣仲唔夠咩？係啦，跟住女朋友啊？你走啊？邊個？
卡咗。邊？係啦，啱先坐喺呢邊係啦。回頭望一望先，睇下班仆街有冇追埋嚟，跟住就再走。係啦。好，跟住古惑仔係咪啊？點啊？痛唔痛啊？係打要撲咩啊？係打要撲咯，冇要你撲啊嘛。係。喂，呢個歌仔應該冇咩事，你咁多人睇，你需要轉個工位咁。要咗落。呢個唔係好合，扮咩？有冇問題啊？有冇問題啊？有，不過冇，佢冇玩。冇啦，得咁多啫。心入邊係想對方錫落去嘅，而直至到你忍唔住想錫落去嘅時候，就可以 OK。
想開嘢啊？叫聲師傅嚟聽下先啦。有冇消息啊？有得佢留喺東頭。邊個？半個。我想自己入電視都唔俾人追齊嘅。我係。Ready and action！ 喂，我喺條街度撞到佢個圖啊！做嘢快嚟！你咪黐線㗎！有咩唔緊要啊？好唔好？有一次啊，唔緊要啊，唔緊要㗎，逼佢埋牆，逼佢埋牆。第一次啊 Action！ 我俾埋俾咗呢個咧，我呢度。慢啲得唔得啊？就唔好叫我嚟啦。
呢個世界就係一個。已經哭了。做咩第一集就咁破碎？哦，香港。其實你知我完全冇睇過你嗰啲戲，即係我完全唔知你場景你嗰啲嘢發生過咩事入嚟㗎嘛？第一場應該，擦的是什麼？擦的是你擦緊眼鏡。哦，即係個好型咁嘅眼鏡戴對。下一集我要戴眼鏡。哇！你個表都反埋過，哇！原來你拍咗咁長一個行路㗎。我從來冇睇過音樂。哇！一嚟入戲肉啦。咁我呢啲，黃老闆，我工程醒記喺度啦，天煩啊嘛。我仲好記得第一場拍呢個時候。你唔話你好緊張？係好緊張，仲要係咁多人。都叫經理換個批㗎，唔使同我客氣。但呢個唔係你第一場。呢個唔係我第一場，但係我第一場同咁多人拍，即係同外人拍，唔係同你拍。哦。咁講咯，全香港都知冇人夠膽得罪你㗎啦。佢叫咩名啊？咩歌啊？呢個係黃老闆。黃老闆。呢份合約我哋之前傾好嘅細項。某程度上，呢一場應該係我最熟，因為亦都係我 casting 嗰陣時。之後所有嘢就天平集團嘅處理，喺上面簽個名。你好似都有 cast 過呢個。我都記得嗰啲台詞。好喎，俾面你啦。我哋做生意咧都係求財嘅。都係求財。你話幾多錢嘅聲我？大家嚟輝律師一嚟嘅報價仲高過你20%，仲話而家有個新 project 要買我添。輝律師先係，我哋好熟，你仲記得我哋？輝律師呢間新公司未嚟過香港連業績都未公佈。係咁練咯。我好緊張啊，喺度。唔好再講呢啲傷感情啊！如果唔中意打波嘅，我將佢轉第二個場繼續玩啦。係黃老闆嘅出軌照片。點啊？咩意思啊？我記得黃老闆以前姓張，入贅做人女婿，連姓都改咗。我從來冇睇過，即係你自己打人戲啫，我都唔喺度嘅時，我唔知發生啲咩事，我而家好想睇。嗰陣係，我老婆咧，嗰陣你未喺度，你未出嚟。你唔係諗住佢會發現我出面玩女人啊？我梗係知道黃太為人大度，唔介意你喺出面玩女人啦。但係如果俾佢知道，你玩男人？冇事啊嘛，黃老闆。講，你到底想點？我講過，我今日係嚟傾生意，傾唔傾得成，睇你啦。睇你啦，睇我啦。我記得呢個。你過嚟啊！身上咁多事，仲係間係小動作。今晚有個慈善拍賣會，唔去。嚇？我話唔去。而家究竟我係你助手啊，定係你係我助手咧？總之，一我就車你翻去，一定要俾衫。唔准！
會。呢場我又你嗰場我勁驚咯，係。因為嗰啲磚地我真係一插落去就基本上損晒。對，我很心疼。沒事，我沒有受傷。所以其實你被車撞嗰時，跟住佢哋其實特登撞。係。嗰一幕我咪跌落嚟之後跑嘅，我跑好多踢咯，即係一踢係個眼鏡飛走咗，彈嗰陣之後又飛走。所以呢個邊個嚟㗎？我先買到手㗎啦，慢慢啦，唔緊。呢個嘛，我明點解你練我，因為我而家都想練你。我冇睇到完全嗰下嗰陣發氣，我真係完全睇唔到。冇事啊嘛，呢位哥仔。我咁其實等陣啊。你想先？咁温柔嘅你，會喎，幾新鮮。冇事嘅，同我行開都開。嗱，你哋之間嘅事我唔信你，但你搞到個波，把我4條數點計先？咁多嘢講，係咪做㗎你？會。冇事嘛，隻手。會。阿星把聲。點解聽阿星把聲急咗起身嘅？唔係我睇嗰個畫面，但係只不過係聽到把聲。好，阿晨聽咯。呢個係邊個屋企咧？我想問。呢個係張偉強嘅屋企。張偉強係邊個？張偉強係魔術。我上次集胡子嗰個版都講過，你得聲唔該。識我啦。平集胡子嗰個咧蒲喎，出晒名，相隔第一絕跡，咁都唔識我，點解同你講出嚟啊？冇人叫到呢個，睇清楚。哇！呢個邊度嚟啊？做咩賣我豬仔啊你嚇？我清楚。你整錯個背咩？我諗唔使喎，快啲啦！我而家好想聽自己嗰句錯。有啊，一定會有，放心。慢啲。哇！當時完咁慢。上到頸喎。好似好擔心我咁啊！
識唔識㗎？你少嘢成日都怕痛㗎。少女仔梗係怕痛啦。慢啲得啦。我聽到有風鈴嘅聲音。因為我記得2樓有個風鈴。咁張床隔離。OK，咁就仲想點啊？係咪就係因為聽到呢句，所以就開始挑逗我咧？就咁喎。聽邊句啊？你話就咁。係。認真嘅。冇事吧？有事。都有事嘅，斬整親隻手咁真。主動將我衫扯咗上去喎。咩扯啊？好溫柔㗎呢個係。好靚。你兩日差唔多。係啊。好似我屌得好大聲。其實你知我根本唔痛㗎，我只不過上你幫我擦藥嘅啫。我知啊，我只不過聽我就咁咋，所以就知道，咦，好似可以發展一下咁喎。最好係咯。你睇下你笑到開心啊，因為有冇煙啊？唔該。扮咩嘢喺度？咩啊？究竟食煙？你知唔知我做咗好多小事？我提前將煙拎少少出嚟。我記得。我知嚟嘅。你好似係生一條腰，唔係失手啊！我全身有整身㗎，有冇想做個位出嘅？你挑逗緊我。你 get 唔到？點會 get 唔到咧？斬過一次啊！挑逗我啊嘛！打親嘅時候。我要屌你！哇！我中意呢個。哇！好自然，我好中意呢個。呢個第一集係嚟。呢個自把聲喎，幾好聽啊！你平時咁慢嘅咩？你係咪窒咗一下？係啊！你平時咁慢嘅咩？唔係你咩？我出嚟做。怕醜啊！少女仔怕醜。我從來會爭人。點解落嚟啊？做嘅。我夢回嗰日我真係少少。呢個都係我第一次見到佢甩頭。嗰陣我根本冇諗過，我同呢個人會有以後。哇！點解咁溫柔嘅你而家？我先都好溫柔咗一下。
我在學戲。Meet you home, meet you at home。做咩啊？買麵飯？係咪你㗎？你嘅床啊，係嘛？我玩賭場啫喎，我唔買麵粉㗎喎。二哥，點啊？咩人嘅？咁㗎啦，叫晒啲兄弟過嚟，踩咗幾日都冇瞓，一定會幫二哥你拆掂佢。有冇老鼠偷食？好。咁惡嘅咩二哥？因為現場梗係。我講緊笑啫嘛。嗱，我問你講，呢樽水咧做得到啦，落咗油嚟。知道啊。果然。啊，冇咗哦！哇塞！似開到嘅許總。哇！呢種今日遲咗半粒鐘啫噃，好準時啊！開始啦！哇！佢個台詞，灣區都會成日開發對咧，資料就喺細度㗎啦已經。灣區都會成一個項目，我就有做 follow up 㗎。所有 data 都係 controllable 呢啲成個，仲有啲咩要收貨？繼續行得㗎啦。係我覺得睇下簽賠成個方案，佢哋再同解釋，咁樣先可以再進一步壓縮成本，提高集團嘅利潤。有咩唔好咧？成日開口埋口都係講提高利潤，根本就冇考慮到背後嘅風險。而家呢個市場補償標準係經過我哋嘅天平集團專業程序反覆得出嚟結果。如果勉強咗壓得一成嘅話，到時一定會引起停工、工期延誤。到時損失嘅就唔止嗰一成。呢一個項目我哋天平嘅旗艦項目，唔係處處喺度嘅熟悉。如果個居民抗議嘅，我哋自然有辦法應付。使咩驚啲普通小市民？又係玩黑社會啊！又係揾聖同包叔父連夜清場，清走佢哋，等一粒聲都冇得出。咁真係叫黑社會大晒。喂，有冇人呀？我單位圖需要滴水啊！俾我嚟望下。你成個知你。我仲諗住話一段去咗啲人。喂，有冇人？哇！我真係好。有冇人呀？嚟緊，等一陣。好酸，開玩笑。阿哥，咩事啊？喂，哥仔，嗱，單位投訴你滴水喎，搞咩你哋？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我搞裝修，整爆支水喉，搞呢㗎啦，搞呢㗎啦。方方便便入去望下，好交差啊！有咩好望啫？哇！你見到成身濕晒嘅咩？做咩啊？想同我一齊沖涼啊？唉，好難搞掂佢㗎啦。你真係好難搞掂佢啊！如果唔係俾人投訴嘅話，好麻煩嘅。你知道啦，知道啦，冇問題。你咪就係二哥嘅軍師。哇！呢個邊？細記。我老啊！你出嚟碌咗咁撚多年，有冇嘴定有冇腦啊？教領亦都係咁。sorry，大佬。好真琴。好似唔係。我多兩晚。我唔知。我哋會同你府進行交易，同我醒醒目目，冇撚衰。收唔收到？
如果每一個入邊夾咗兩個粗口，黑社會唔係大晒，係大撚晒啊！搞啲咁嘅嘢。哇！我好中意佢啲台詞。你老豆在嗰陣時候啊，都係靠呢份肯勁先撐得住許家嘅。正同集團同天晴先至有今日咁大嘅規模。好似你咁做嘢，船頭驚鬼啊，船尾驚賊。天晴啊，早早就收皮啦。收皮啊！而家咩年代啊？求其揾條刀片擺上網，唔單止成個項目活動，更加一生藝上身。你承唔承擔得起呢個後果？講。好啊，咁你覺得係我講得啱啊，定係 Vincent 講得合理咧？咁許太喺收樓面度壓低個補償，確實可以提高個利潤嘅。我講過好多次，灣區都會城呢個項目，就按照我而家呢個行。如果邊個再有意見嘅話，我啦。係 Vincent 你啱嘅，我哋即刻你要幫我做咯。就得啦 ，Vincent 會幫你做咯。既然都掂埋心水喎，咪照你意思去做咯。如果有咩差錯嘅話，由你自己負責啦。我係呢個集團嘅 CEO， 有咩事我自然會負責。啲人哇！你咁樣睇真係好瘦嗰陣時。嗯。散會。喂，咁樣着西裝真係啱好。嗯。你舅父咁再做啲嘢真係麻煩啲。佢話呢排生意唔係幾好，想過嚟城同賭場幫下手。我想睇下你可唔可以同佢牽線鋪鋪路？你覺得點？幫唔上呢件事。三舅父份人又係康叔。又貪心又好賭，佢一定認同啲嘢嘅話，有啲咩事佢有執手嘅。我知你點諗，但係三舅父係自己人，呢件事你一定要做。如果你唔肯搞嘅，咁我叫陸瓊去做咯。陸瓊係唔可以掂聖同啲嘢，佢份人咁誠實，點夠三舅父玩啊？有啲咩事拖埋佢落水點算啊？我應承過你，咁咪點啊？以後幾服眾啊？如果你老豆好似你做嘢，我開口埋口就講老豆啦。如果佢講到啱嘅話，佢就唔會死，留低一大堆爛單子俾我啦。如果佢啱嘅話，今日就係佢坐喺度，唔係我坐喺度啦。我仲使佢年年走去拜佢啊？你哋中意點啦？我冇意見。好感動嘅你一啲。我覺得逼到自己好嬲啦。點解你有個女助手嘅？係啊，唔係女助手，秘書嚟嘅啫。哦，秘書嚟嘅。依家差唔多要出發拍埋。Jonathan 係秘書頭目。Jonathan 係保鏢加助理。爭。嚟緊呢個星期四做副。喂，女總嚟㗎，多一個助手好正常啫。好食。你諗下，仲要揾你同你拍拖又成，邊有咁多時間處理公司業務？揾到啦。最好係咯，一年見到一次就話咩冇時間處理公司業務你講呢啲。我哋會同你府進行交易，咁我醒醒目目，冇撚睡。2日，仲有2日。再遲啲嚟啊 ，OK 㗎，冇問題喎。咁溫柔嘅你講得，好慘㗎呢件事。呢個做好準備係嘛？自己喺嗰度。冇錯。你咪覺得我好急咁啊？唔好嘥時間。我
會做我哋以前。如果你唔多掂你，就唔好做你咯。你而家你呢個俾人嘅 feel 好似嗰啲情慾機器，你知唔知？呢個情慾機器，即係單純過嚟，即係完全冇理過你感受。要出嚟冇亂喐㗎啦。講夠未啊？好霸道呢種，唔係喎，再添，而家邊個急啊？唔好再亂喐啦。好霸道喎佢做，想聽人講，早啲講。係自己攞嚟嘅，係自己攞嚟嘅。我仲第一次睇我哋自己吻戲啊！第一次唔係，我第一次睇。如果第一次睇就係，你唔拆咗佢條恤衫啊？唔使除，唔使除啊！點解我覺得自己好可憐啊？你好可憐，你自己坐低喎先嗰下。你推我落去，喂，你幫下扭曲事實好唔好？嚟啦，又嚟個反轉啦！哦，呢個鏡頭。係你教識咗我點樣去溫柔地錫一個人。我教識你，你肯定唔係你咩？你話音樂係啊，一頭好強勢㗎嘛。有冇啤酒啊？
我最中意嘅。你最中意嘅台詞嚟啦。淨係得啤酒㗎。海超仲食咩酒啊？木 whisky、蘋果木、橡木之類嗰啲。或者咩 smoke whisky 太多花神㗎。睇嚟床上邊表現唔太好喎，佢仲，所以飲下酒。smoke beer 呢度先有啊。Cheers。如果你請 whisky 嘅話，我知道有間幾出名嘅 bar， 有時間去啊！你而家約緊我出去。OK 得，我冇講過。哦，原來我都有要。你唔好回應我問題。都係咁。我同你之間關係就係呢度冇咗呢張床，出咗去之後你咩都唔係。冇啊。杯啤酒啫，使唔使講得咁嚴重啊？我唔可以俾人知道我同古惑仔一齊，你明唔明啊？因為我認出你咩？床上表現唔好，有啲惱羞。邊個啊？我。唔該，你又用我腦諗清楚先問我問題啦。以後你似打飛機啊你？你黐咩線啊你？門口到張床之間嘅範圍，唔係我哋嘅範圍，係你自己嘅範圍。我咧，我隨時都可以出去。你一出咗去門口，你面對自己個膽都冇啊！你夠諗過多次？我係要講啊，你吹啊！出街飲酒個膽都冇啊！對不起，對不起，幸好是假的。说幸好是假，你的血是假的是吗？你真哭了？我没哭啊，你眼濕濕啊。我加咗個字幕。我覺得好渣啊！但係你一開又唔可以咁渣噶啦，佢唔使到呢段咯。唔係，但係即係你咁樣加呢兩句字，呢兩個字幕，我覺得突然間知好渣。邊個啊？你話咩？即係你好似又唔知點好嬲，但係又唔知得嬲咁樣。唔係，我打嗰陣同你講，唔知中意咩片面。做咩？我知你最近好忙，好大壓力。如果需要幫手嘅話，可以講聲喎。講聲做咩？揾我幫手咯。你都係搞翻啲綠色產業啦 ，ESG、Sustainable Development 嗰啲。嗱，嗰啲咧叫做幫公司搞 branding。咁我同啲政府啊、環保組織打好關係，一定可以搞掂好多麻煩嘢。同埋啊，我條 team 好幫得手㗎。講真，如果你真係需要幫手，同我講聲啦，你唔好將所有責任攬上身啦。公司嘅嘢我做一掂嘅。同埋，不如你唔好同阿媽頂到咁狠。阿媽喺你面前都係要面嘅。我真係處理。好啊。
添師咩點？這位是我生。喂，原來音樂咁樣㗎。我特登真係好遠嘅地方擰轉，我根本都唔知而家望緊邊度其實嗰陣時。好大排場咁樣係。關咩事啊？嗰火啊！個黃嘅小心你啊！真係冇錯，你了解啲啦。今晚打你中過，但係我哋臨醒咗就走，你一定會懷疑你邊係嘅好事喎。你成日同佢講咯，我差佬嘅我有走，我都一定留到。佢都好狂啊！佢嗰啲對白講喺度。我仆街仔入邊有鬼啊！點會有咗你嘅話？你係咁話？係以我嘅重要嘅證佢哋係唔係？你唔好咁樣天真咁得啦！人哋對救我啊！大佬求你中間做大事，不佢少啲錢。你唔話仆街死，我死啦嘛！呢度呢度。喂，我到而家翻車攞啲嘢，你哋留喺度啊，冇亂走。等我知道邊個人就我哋斬老臭閪。搞掂啦，大佬帶你哋去食燒鵝。喂，二哥，唔啱喎，一場嚟到招呼唔打就走，唔啱睇佢喎。你陳國齊 action， 即刻封水吧！虎哥，二哥真係冇呃你，我哋嗱嗱聲走啦。唔得啊，錢我準備好啦，我仲有客喺度等緊啊，今日搞掂。你走。我中意睇啲自己唔係入邊嗰啲戲，因為你唔知佢哋拍嗰啲咩。我呢度，我一直好想睇。黑化佢。冇咁撚實。原來黃曉係你。所以我明啦。
只是一場忘記一場。點解仲嚟揾我啊？最啱呢個係 AI 定唔係？啊 AI 定係你嚟㗎？真係我嚟嘅，係啊。今日 schedule 係點啊？係咪好 AI？係啊，真係嘅，真係我嚟嘅。咁好咯，進化到好咯。你就講啦。我哋今日開始行程之前，或者你會想睇呢間新聞先。咩事？張偉嘉，喂，我而家唔得閒聽你嘅電話。假嘅，全部都係假嘅。其他日日朝早飲烈酒。即刻同我去喎。省埋出嚟添，唔省開咗㗎。要飲酒，係啊。哇！呢個光打得好，好立體。你都摸我鎖匙，憑咩自己入嚟？就係因為我有你鎖匙，之後你喺屋企嘅時候，我都應該俾條鎖匙你。有冇諗過你屋企唔鎖門咧？其實係，等陣就會交代㗎。其實就係你攞咗條鎖匙。喂，老闆，警方啱公佈咗張偉強嘅事實。老闆，老闆，老闆，係話就算得返條線。唔係有冇一齊睇戲嘅咩？咩？我哋都冇一齊睇戲。係未到，未到。哦，未到。哇！呢個位好熟，勁近我嘅屋企。邊個嚟㗎？後邊嗰個？唔知咧，你估下。都係張偉強。你中意睇大戲？喂！你係邊個？做咩跟住我？好想知打人係邊個咧？揾返下集貼票。本故事純屬虛構，如有雷同，純屬巧合。祝你